區有好店，梗有一間喺左近。咁啊，區區有好店咧，就繼續有 Eddie 喺度啦。咁啊，頭先咧就分享咗你之前你自己搞手作市集嘅經歷啦。嗱，你嚟緊係咪亦都會有呢一個市集咧？我知道你店小二會繼續啦，有月之市啦，同埋嚟緊會有年宵喎，你可以招募緊檔主咯，係嘛？係啊，年宵就一個城隍街嘅一個大膽嘅嘗試嚟嘅，因為咧以往咧以我所知中環好似冇年宵，冇做年宵嘅，咁但係去維園咯，唯有係維園嗰種咯，最近就應該維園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就希望同依條樓梯咧上邊嘅唔同嘅文藝店啊、畫室啊、咖啡店，想打造翻一個遊藝區咁嘅嘢嘅。你覺得香港遊藝區呢樣嘢成唔成熟咧？其實好似好多人都想做㗎，做得最好應該深水埗啩。大南街係啊，大南街有個藝遊區嘅，咁佢哋都幾團結嘅。我見佢哋嗰個區附近有10幾間鋪頭，都不時會舉辦一啲活動啊、地攤啊、工作坊嗰啲咁嘅嘢。咁我哋其實都希望喺呢個中環度有個咁嘅區域咯。即係反而原來係搞市集係可以營造到將呢個區域個氣氛變成一個好好嘅一個感覺咁樣咯。係啊，咁嗱有咖啡、有畫室、有啲市集，咁大家會停留耐啲，會細心去觀察呢個區咯。即係你坐低飲杯咖啡，你都會欣賞下呢度啲建築物啊，去下永利街啊，睇下啲戰前嘅建築啊，咁樣其實都幾好。咁今次你又招募啲攤檔啦，有冇話要特別咩類型嘅咧？其實想模仿翻年宵咁樣嘅，有乾濕貨、小食，有翻精品區、禮品區咁樣嘅。即係可能係下邊嗰條樓梯呢一格呢幾條咧，就係精品區嘅。係啦，上面嗰幾級咧就係乾濕貨咁樣嘅。係啦，希望咁。不過我哋就冇咁多蓮花賣咯。但係會有啲特色嘅小盆栽嘅。嗱，咁啊，因為你又有好幾類型嘅市集你會搞啦。咁作為一個即係搞手，咁如果即係好多年輕人都係想報名，我 join Eddie 你嘅市集嘅，佢應該點樣去 sell 自己或者 promote 自己咧？最緊要有創意，我覺得，因為而家手作市集就太多重複嘅產品啦，即係好多檔主，撞產品喎，你又做呢樣，我又做呢樣，大家差唔多，咁即係唔會揀幾檔主都賣同樣嘅貨品啫嘛。係啊，咁我覺得大家應該將個注意力擺喺一啲創新意念。當然係又係嗰樣嘢要人性化啲。佢點樣可以打動到你？可以接受我做你嗰個其中一個檔咧？打動啊，係啊，又唔使好似見工咁啊！而家你明唔明白？即係你老細啊嘛，係嘛？唔係，唔好咁講咁，即係又唔使話好嚴肅咁。不過我最主要睇個檔主嗰啲 profile 啦、履歷啦，或者佢做嘅產品啦。係咪越有經驗，即係可能做咗嗰樣嘢5年、10年，你就會越有信心咧？咁又唔係喎，反而有陣時啱做，佢又有啲新 idea，佢又夠膽去擺檔喎，即係佢想試下，我又會俾個機會去試。例如咧，有冇見過呢啲？最近咧有個畫漫畫嘅，自己出一啲magazine，即係唔係 magazine，叫同人誌嗰啲啦。咁佢就好大膽去擺檔喎，做一啲好另類嘅 postcard 喎。咁我覺得幾得意，因為少人做呢啲嘢啦，開始，即係佢哋有啲會覺得，投資得太多心機、太多時間落去，未必個回報未必咁大咁嘛。但係我係欣賞呢份創意咯。係啦，即係好覺得應該要俾個機會開個檔。OK，試下乜都好。要唔要話佢本身好有故事嘅咧？即係佢好轉折先成為到呢一個呢個手作，或者從事呢個手作，佢有夢想啊咁樣，使唔使寫一段好感人嘅文字打動你咁樣咧？咁犀利咁啊唔使，咁好誇張。睇過佢哋啲作品，睇過佢啲資料，如果係好得嘅，就唔使打動我嘅。係我需要揾佢嘅，我會直接揾佢嘅。係咁樣咯。呢度啲人係會 buy 一啲有創意嘅嘢嘅，或者有特色，要呢啲嘅嘢。係所以大家大膽啲嘗試。想問一問啊，搞市集其實你有冇錢賺嘅？你作為搞手，其實其實係可唔可以當正職㗎？唔得咯，好難啊！因為我市集比較細啊，通常都係10幾20檔咁樣，
難啲咯，好難同即係嗰啲大型市集比較咯。即係啲100檔嗰啲啊，係100檔嗰啲咯，即係好難。嗰啲我都想做啊，但係我兼顧唔到咯。咁維唔到生路係咪？即係其實如果淨係搞市集嘅話，即係10零20檔，純粹純興趣嘅啫。呢啲就係玩嘅感覺多啲咯，即係與眾同樂咁咯。唔係咁，我都有自己嘅工作嘅，我有做翻少少設計嘅工作嘅，咁係啦，即係每樣做啲咯。而家都係咁，用呢種方式生存。OK。